即係你以前咧，你用過鞋墊嗰陣時，你其他鞋墊都用好多嘅，係咪？之前我買咗好多鞋，係又話執得拖，又話鞋墊，又話咩足弓鞋啊，咩鬼鞋都痛。係。就佢着高踭，我就即係低踭嘅高踭，我就跌死。你有冇扁平足啊？有好嚴。哦，扁平足辛苦啊，行路痛，痛到我係鞋都痛。係。最終就唔着鞋咯。即係咁多年嚟，咩鞋啊，咩功能鞋啊、矯正鞋啊、足弓鞋都唔得，足弓墊都唔得，都係痛。800幾蚊都做唔到嘅。係，咁好啦，後尾即係隻腳痛到咧咁樣嘅，咁好啦，撞到呢個太頂天足點樣？你講下，用咗之後。即時行翻都唔痛。即使行翻唔痛。唔痛啊，盡冇咗嗰個腰骨啊！我腰骨抽重嘢咧，冤痛噶。係。都有嚟。係。嗰時我翻佛堂噶嘛，咁我媽啲送翻去咧，串串啊，依家都冇咁串。即係以前咧，你去拎住拎嘢係腰痛係嘛？因為我13條裂骨咗啊，身上。13條裂骨嗰度。係啊。做咗手術嘅。係裂錯啫。練錯係跌親嗰陣時定咩啊？跌親。所以一直痛嘅。做啲抽重嘢就係抽痛啊！咁着咗呢啲鞋墊之後，居然腰骨嗰個抽痛咧，食唔到力咯，就冇噶啦，冇咗腰痛啦。係啊，即係個腰係食到力啦。係啊，食到力。即係用到力啊！你睇呢度真係太正啦！即係你話呢一隻鞋墊，你話咁樣幫到人啊！你而家扁平足係咪覺得好舒服咗啊？行路完全冇痛啊！因為個教授講係專門咧對一班扁平足或者足弓內陷嘅人咧，做呢個鞋墊係要調理到佢嘅。呢對鞋本身我就話俾咗人嘅抌噶啦。嚇！呢對鞋諗住抌噶啦，俾咗人㗎啦。哦，呢對鞋本來要抌嘅，要俾咗人嘅，好痛。人哋買一對又。我一睇你着住鞋墊點樣，你嘅 size 好唔 OK？即刻咧做翻包視頻先。嗱嚇，着住緊呢個鞋墊，即係話着咗呢隻鞋墊之後，呢個鞋着得翻啦。着翻對鞋。可以鞋用得翻，唔使掉啦。唔使定俾人。即係開張度運。我又輕鬆咗。係啊係啊。即係難以置信，我話俾你睇，呢個一個鞋墊對人咁大功效。出邊講㗎。嚇？而家錄音係唔會擺去。唔係，我哋自己分享。我想問下你咧，你嗰個你上次有個親戚。